歡迎收睇我哋 channel。Hello， 大家好。哇！英國嘅工黨咧，簡直係咧，真係玩殘 BNO 嗰啲移英港人啊！最新嗰單新聞就係咧，有調查顯示啊，指出有43% 嘅移英港人嘅家庭係唔符合永居嘅新要求。嗱，呢個係新嘅要求啊！佢哋咧而家仲係諮詢期，要去到出年2月份咧，佢先至會公布嘅。而家工黨34個議員聯署，就希望英國嘅內政部就豁免 BNO 簽證呢個新嘅永居嘅要求啊。點解呢？英國嘅 BNO 嗰啲移英港人咧覺得唔公平呢？因為以前啊保守黨即係上一任咧嗰個黨咧就係唔需要咧 B2 嘅考試，只係 B1 嘅考試。B1 而家要跳到去到 B2 最新啊！如果你要入籍，第二要證明每年嘅入息要求要超過咧12,570磅。嗱，呢一個咧係以前冇嘅，但係而家話要喎。BNO 嘅移英港人就好擔心啦，因為咧而家要證明佢哋要有呢兩樣嘢啊，先至可以咧成為永居啊，要合格。咁呢樣嘢仲係諮詢期啊，但係佢哋已經好擔心啦。而家咧就有工黨34個議員企出嚟幫佢哋咧，好似求情啊，向呢個內政部求情，就希望豁免咧呢班 BNO 嘅移英港人。因為咧出年咧就係咧第一批佢哋可以申請永居啊嘛，但係如果呢一樣嘢一通過嘅話咧，如果新法案一通過咧，好多人咧分分鐘係唔能夠入籍啊出年，所以而家好多 BNO 嘅移英港人就非常之擔心啦。早排咧有一個議員係叫做 James， 佢進行咗呢個調查，訪問咗6667個 BNO 嘅簽證移英港人，就發現咧有8% 嘅移英港人家庭係合資格可以申請永居嘅，但係多達43% 嘅家庭將會冇辦法可以申請永居嘅。哇！你又好大鑊喎，43% 嘅人唔能夠申請喎，冇資格申請嘅直頭，都幾多下喎個 percentage。係啊，或者係好少人咧先至可以咧申請到永居喎，個比例係好差好遠喎，真係唔合格多過合格喎。呢個新嘅規例嘅永居啊，大家觀眾要明白喎，因為咧之前咧呢個保守黨咧佢哋個規則就係咧係 B1 考試。B1 咧真係等於英國嘅 GCSE， 不過而家話要跳到去 B2 考試喎， B2 真係等於 A level 啊。喂 A level 深好多喎。嗱，而家好多移英港人咧考咗 B1 嘅，喂，如果去到出年我申請永居，佢轉咗個例喎，去到出年喎，即係如果佢真係轉咗例啊，咁啊大鑊啦，要再考過啊，就突然之間嗰個門檻 push 高咗啦，門檻高咗好多。嗱，呢樣嘢令到佢哋頭痛嘅。另外，而家咧新嘅要求咧就係咧嗰啲申請人申請永居嘅居留權咧係至少要連續3至5年嘅收入係要超過咧12,570英鎊，因為以前係冇呢個規矩嘅。總之咧，你走入嚟唔好要政府照顧你，你自己搞掂你自己就得啦。又或者啦，你可以過嚟讀書，過嚟退休。以前咧就係唔需要咧呢個要求嘅，但係而家話新嘅規矩咧就要喎。喂，你叫佢點樣咧？如果轉咗規矩，佢點樣去追溯翻咧3至5年前咧呢個12,570英鎊呢個收入嘅交稅啊？其實咧，我又覺得真係唔係太過公平嘅，因為咧過咗超過一半嘅階段嘅先至嚟話咧改變呢個門檻嘅。你點樣追翻之前咧？係咪先啦？嗱，而家坦白講咧，工黨咧係諮詢期，仲係諮詢期。如果一通過嘅話咧，佢可以即係會唔會追溯翻咧之前嘅？即係嗱，喂，佢之前冇嘛，如果佢有可能追溯翻，咁你咪大鑊咯，全部要咧褪後多3至5年喎，咁搞法。係咯，變咗延遲咗咯。係啊，亦都有人話咧可能會有個過渡期，即係有啲專家佢認為，喂，如果你推出呢個新嘅法案咧，你會唔會咧有一個叫做過渡期，即係俾出年咧可以申請嗰啲有一個過渡期嘅啊？希望咧即係俾佢哋咧呢一班就唔計，下一班先計咁樣。咁但係而家仲係咧，即係得個講字嘅，
全部咧都係咧個個喺度猜測嘅啫。因為係未落實啊嘛。係要去到出年2月份咧，先至有個公佈嘅。不過而家個個咧喺度咧好擔心啦，因為而家咧佢哋要求英國嘅內政部咧去豁免呢個 BNO 簽證咧，有呢個咁嘅新嘅要求嘅。喂，如果佢出年先公佈，咁個消息咧又延遲咗1年咯。佢係計算到咧，有好多人都唔能夠合乎資格喎。如果真係咁搞法喎，隨時咁點啊？喂，係咁續簽證咯，續到你考到為止咯。嗰個 B2，同埋啦，你要儲啊，好似咧嗰個交稅啊，其實咧就唔多嘅，12,570英鎊啊，其實一啲都唔多啊。呢一個嘅每年嘅收入個入息啊，喂，好少錢嘅呢一度，但係講緊一個家庭。咁啊，淨係得個老公出去揾食，個老婆喺屋企湊仔女，就冇出去嘅。咁佢未必達標喎。呢個12,570英鎊，除非個老公咧有一啲收入係撥俾佢啦，就撥咗俾佢，又或者佢有被動收入，就寫佢個老婆，就報佢老婆咧有份咧就有人工嘅咁樣嘅。咁就另計。咁但係就算要撥啊，都撥唔切㗎，因為已經過咗幾年啊嘛。咁之前嗰幾年嘅記錄咧係冇咗喺度啊，你好難係後補，你點樣都係會延遲多幾年咯。如果真係咁通過嘅，係啊，如果咧佢哋咧呢個法案一通過咧，佢哋至少要延遲咧3至5年啊，即係因為3至5年嘅收入啊，要超過呢個12,570英鎊，佢咪全部都要褪後啦，褪後多3幾年咯。咁咪變咗之前嗰幾年咪白住咯？又唔係白住嘅，佢哋起碼咧可能賺咗咧啲細路喺度讀書啦，讀嗰啲譬如啦政府學校嗰啲啦，如果有細路嗰啲冇嘅。咁你可以咧享受下英國嘅生活咯。呢個新規例會變咗，可能會搞亂晒咧好多家庭嘅預算啊嘛。預算就全部搞亂晒啊！咁而家咧英國嘅工黨咧就坦白講擺明就玩你嘅。而家呢個所謂嘅諮詢期都係玩你嘅，基本上係會令到你忐忑不安咯。等到你瞓唔安食唔落啦。有一啲咧65歲或以上嗰啲咧就唔使擔心考試啊，因為佢係豁免，又或者唔夠稱啦，就唔需要考嘅呢個試。咁啊，梗係唔需要考啦，因為係讀緊書啊嘛，咁啊一定係冇問題噶嘛，喺英國讀書。係嗱，不過咧仲有一樣嘢喎，但係嗰個12,570磅英鎊咧，有好多咧就係咧。可能就冇交稅嘅，好少啊！就算可能唔達標啊，尤其是家庭主婦啊，係未必會有噶。係啊，冇出嚟做嘢啊嘛，佢冇呢個咁嘅12,570磅英鎊呢個入息證明啊嘛，係咪？咁佢要後補喎，如果咁搞法係嘛，全部都要後補喎。又或者一個啦，讀緊大學20歲入大學 Year 1嘅，咁好啦，喂，佢冇嘢做嘅喎，佢全職學生冇嘢做，咁佢都唔達標啊呢一個。其實係冇得後補喎，因為已經過咗咯。過咗啦嘛，咁佢咪唯有延遲佢入籍咯，全部延遲咯，咪3至5年到啦。佢呢一度嘅收入咧要超過咯。因為如果要有嘅話，就應該一開始咧就要講有呢啲要求咯。係啦，嗱，佢專登唔話俾你聽住，而家要拖到去到出年2月份先至會公布。咁而家 BNO 咧 Visa 裏邊咧最擔心嘅群眾就係咧嗱，譬如學生啊，頭先所講喺英國讀書期間。冇收入啊！佢哋第一樣最擔心，第二就係家庭主婦同埋要照顧老人家嗰啲啊，唔能夠出嚟做嘢，因為佢照顧人啊嘛，又要照顧小朋友啦，家庭主婦。第三就係長者、退休人士嗱，因為咧佢哋咧可能咧就唔達標啦，呢個咧叫做咧12,570磅英鎊嗰個每年嘅入息。最低嘅入息佢都唔能夠達標喎，可能啊，有啲達標，可能有啲唔達標啦嚇。長者、退休人士，但係話明係退休嘛，點可能有咁嘅收入先？有，譬如佢買咗樓啦、收租啦，幾層樓收租，再加埋股票啊、定期啊，加埋咧係有嘅，唔係佢點生活咧？喺英國佢都要用錢嘅，佢一定有收入嘅啦，點會冇啊？係爭咗嗰啲錢，佢有冇報上去啊嘛？個問題係佢有冇報啊？有報咧。夾埋可能夠嘅喎，即係可能有啲人報漏咗啊，或者冇報啊，你點知啊？係咪？所以咧，記住啦，喺英國呢一度咧，你入籍又好，未入籍都好啦，你一定要申報嗰啲嘢。如果過後咧，俾人哋咧，即係俾政府查到你冇報咧，你就大鑊噶啦，真係。好啦，第四就係傷殘人士、殘疾嘅人士啊，佢因為佢殘疾唔能夠做嘢。
如果收入有限咧，咁啊麻煩啦。嗱，不過咧，我覺得咧，英國政府入息證明12,570磅英鎊，其實真係好少錢啊，真係好少錢啊！坦白講啦，呢個咁嘅收入都養唔到自己嘅。呢個係 part time 嗰啲pocket money 嚟嘅啫嘛。係啊，你真係好少錢㗎咋，真係。如果呢個都唔達標咧，真係你唔好喺英國生活啦。難聽啲講句啊，你真係好少錢啊！英國政府希望咧，新移民喺英國呢一度咧，你一定要自己照顧你自己啊！你嘅收入，如果你連自己都照顧唔到自己，喂，第日俾你入咗籍，你容乜易咧向佢攞呢個咧 Universal Credit 啊，即係攞綜援啊，攞救濟金咁。喂，我而家唔希望你走嚟攞救濟金啊嘛，佢救濟金係俾難民嘅啫嘛，或者俾一啲咧本土失業嗰啲人啊嘛，又或者因為殘疾攞唔即係做唔到嘢啦，本地人殘疾佢就俾佢哋咧攞嗰啲救濟金啊嘛。如果你新移民過到嚟，你搞唔掂你自己，我又俾咗個居留權你，又俾埋你呢個永居身份，你又俾埋呢個咧呢個英籍你到頭來問我攞翻轉頭，我咪蝕俾你咯，個國家係咪啊？你又冇乜點交稅喎，轉個頭又俾咗個英籍你，我咪蝕俾你個國家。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咁啊嘛。佢而家已經係蝕緊啦，佢係蝕緊俾啲難民啊嘛。佢難民就還佢啊，因為佢有呢個簽咗難民公約啊嘛。但係你而家新移民過嚟，佢唔希望你班人咁樣啊。所以英國咧政府佢係有幾個唔同嘅標準嘅，有大細超嘅標準，絕對係有大細超噶。你唔好諗住一視同仁啊！佢哋唔同嘅規矩咧就咧套用翻唔同嘅情況嘅。嗱，仲有如果佢入唔到籍，申請唔到呢個永居啦，譬如香港嘅長者冇辦法提取強積金，即係 MPF 啊，因為佢需要咧攞到永居，佢先至可以申請嘅。咁啲子女冇辦法用呢個本地生嘅學費入讀英國嘅大學。仲有第三，咁有啲香港人咧可能犯咗法嘅喎，喺香港，然後走咗過嚟英國，咁呢啲人咧就冇辦法啦，佢又唔能夠攞到永居喎，佢又唔能夠翻去香港喎，咁呢個係佢嘅問題啦，因為佢犯咗法啊嘛，走咗過嚟，佢又唔能夠達標啦，咁啊翻唔到去香港，咁呢個閣下治理啊呢樣嘢。咁今次咧英國嘅工黨有34個嗰啲議員，咁咧有4個要求。第一個就係咧希望永久豁免 BNO 簽證，就唔受到咧呢個新政策嘅影響。第二，所有人道嘅簽證嘅路線咧要一律咧都係豁免。第三，就唔好有追溯期，全面咧係過渡安排，保障翻咧喺英國嘅人士。第四，即使新嚟嘅申請者，亦都要需要咧合理嘅豁免。包括長者啊、殘疾人士啊、留學生啊、義工啊、照顧家人啊、關鍵嘅工作啦，以及家庭做一個單位嚟個評估嘅貢獻啊，即係佢希望咧嗰啲議員就希望佢呢個新嘅規矩咧係以一個家庭嚟到做一個計算，就唔係逐個咧每一個人去計算啊。如果每一個人嘅計算咧，你就好多人都唔達標喎。好似一個學生，你叫佢點達標咧？好似一個咧師奶喺屋企咧照顧小朋友嘅，係一個師奶。佢冇出嚟做過嘢，亦都冇其他收入，靠個老公，佢咪唔達標咯。如果你成個家庭咁樣計咧，咁就容易啲啦。咁仲有英國大學英文學位應該繼續咧係被承認嘅，就冇需要咧再考呢個 B2。好啦，影片就嚟到結尾啦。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呢個新規矩其實都係嗰兩樣嘢啫。佢希望你咧有入息，即係每年有一個入息嘅證明，就係講嚟講去嗰3幅屁啊，12,570磅英鎊。咁而家 BNO 香港人就話你以前冇呢個規矩，而家你加落去，咁呢個係新規矩。佢話你加還加，你可唔可以咧就下一次嗰啲人申請咧，你先至咧去推出你個新計劃，已經嚟咗嘅就應該豁免。係啦，因為如果唔係唔公平咯。係就話認為唔公平啊！而家英國政府冇錢啊嘛，佢想喺呢個位嗰度咧睇下咧試一試個水溫啊！睇下你班人咧咩反應啊嘛，因為而家咧你10幾20萬個香港人過咗嚟，咁有好多都有得投票，咁佢覺得咧你個票倉咧係咪投佢工黨？我嘅解讀咧就係咁啦，你投我票啦，你投我票咧我就考慮下，睇下可唔可以豁免你哋啦。你覺得佢哋係揾啲藉口去刁難？而家英國工黨嘅政府擺明就係刁難嘅呢班 BNO 嘅香港人嘅，係擺明刁難你。佢覺得咧，即係你係咪會投我票都成問題嘅。雖然有34個議員
企出嚟幫佢講嘢啫，但係個比例少喎，你得34個喎。喂，你好少喎。你唔係成班人有超過有一半走出嚟同佢講嘢啊嘛，唔係啊嘛。另外咧，嗰個 B1 跳去 B2嘅考試咧，有好多人咧就認為係啱嘅，因為咧 B2咧你真係可以靠你自己生活，唔需要咧依賴人啊。因為最怕你依賴人啊，佢驚你揾唔到嘢做啊。B2咧嘅英文就幾流利嘅，你聽同埋講同埋識寫啊。佢唔擔心你揾唔到嘢做。佢希望留一啲咧比較有質素、高質啲嘅人，即係喺學識嗰方面啊。喂，你其實 B1 咧我都覺得唔差嘅，但係咧而家政府要提高啲啊嘛，因為真係啊，唔係即係撇除你香港人啦，其實有好多啦，其餘南亞裔啊、北非啦、非洲北邊啊嗰啲咁嘅人啦，係咪？仲有好多啦，中東嗰啲啦，喂，好多都唔識英文㗎，冇話 B1 啦，即係最基本嘅英文咧 ABCDEFG 都未必識㗎。好差嘅，真係有啲係啊，難民嗰啲咧走過嚟啦，又唔掂啦啊！但係咧英國政府唔知點解對難民嘅零舍好嘅喎。佢哋基本上差唔多啞咗咁滯嘅啦，都唔識英文。係啊，要好多翻譯嘅嗱。不過咧而家開始咧，英國政府咧就提高呢方面嘅啦。啊，難民咧想留喺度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啊。不過佢接收咗你先咁解啫。咁總之咧，而家咧再講落去就係咧，英國政府呢個工黨咧不斷將嗰個移民咧嗰個要求咧就提高，係咁提高咯，係咁提高，不斷提高，務求咧就咧篩選啦啊！喺呢度咧嘅人咧係咁篩選一啲咧比較咧對英國咧係有利嘅。唔掂嗰啲啦，就盡量篩走去啦。啊，知難而退，你咪繼續咧可以俾呢個簽證費用喺度留喺度咯。如果你攞唔到永居，你咪不斷喺度咧申請咯，直至到你考到為止咯。但係好少數人係合佢資格喎，佢而家暫時計到。佢計算到只係得8%喎，係合格啊，係合格喎，43%係唔合格喎。喂，唔合格咁點啊？你一係繼續續你個簽證咯，再唔係你要回流咯，翻香港咯。佢咁早計到咧，即係佢預咗係留低嘅人係好少啦。如果佢強行呢一個嘅新制度嘅話，係啊，即係我翻香港咧，我都撞到好多網友喎。即係我上年翻去又係喎，今年翻去又係撞到好多喺英國翻去嘅，話探親啊、旅行啊，順便去日本啊，即係喺街撞到我，撞到好多次啊。咁我閒談話：咦，你喺度住啊？唔係，我移咗民去英國個 BNO 嚟嘅。哦，咁樣，即係佢哋都係翻香港旅行嘅，探親、食嘢啊、使錢啊，順便去日本啊，或者去星馬泰嘅，好多啊，真係。或者翻去有嘢做嘅，有份工嘅。就有時喺英國，有時喺香港嘅，兩邊走又有嘅，唔係你哋所講嘅走難嘅，唔係走難啊！佢哋係真係成日都翻香港嘅喎，或者啲子女咧放假啦，聖誕節啦，咁啊翻去香港嘅2個幾禮拜嘅，咁啊summer啦，夏天又翻香港嘅探親嘅，住成個月嘅，佢邊個走難嘅都唔係走難嘅。係直頭即係移民啊、移居啦。呢個英國政府提高個門檻就係希望篩選一啲咧，即係比較咧對英國政府咧就有錢啲嘅人留喺度啦，或者有知識嘅人留喺度啦。如果唔得嗰啲就你慢慢喺度續簽啦。嗱，到最後咧，其實咧好多人咧都唔滿意呢個英國工黨政府嘅。嗱，坦白講啦，好多本地市民咧都唔係咁中意佢嘅。即係覺得佢咧就加稅加得好犀利，尤其是做生意嘅嗰啲老闆咧就唔係好中意呢個英國工黨嘅。但係冇辦法，因為而家係佢哋揸旗，佢哋揸莊，佢哋揸旗，係人民選出嚟嘅呢個政府，無論你中唔中意佢都好啦，佢起碼都做到下一屆嘅。啊，你可以唔選佢又得，你選佢又得嘅，好即係好隨便嘅呢樣嘢啊！嗱，不過仲有一樣嘢，Reform UK 改革黨就好多人咧就好中意佢啊。不過咧，改革黨唔代表咧佢對 BNO 嘅簽證咧係支持嘅，唔代表嘅，因為改革黨係反移民噶嘛，不嬲都係打呢個牌嘅，反移民嘅。係啊，你冇諗住你選佢咧，佢就會支持你噶，唔係一定嘅。咁所以咧，無論工黨又好，改革黨都好啊，而家呢兩個係大黨嚟嘅。咁所以咧，真係噶。嗱，有好多人啊支持咧呢個工黨，亦都有嘅。我想講咧就係譬如咧醫護啊，而家扭計要加人工，醫生覺得咧人工少又做得辛苦，佢而家要求要加人工啊，又話罷工喎。嗱，嗰排咧嗰啲啦揸地鐵啊火車司機扭計加人工，佢加得成喎，佢哋好中意工黨嘅，因為咧多數都會咧俾佢扭到啊，加人工好容易俾佢扭到嘅。
係啊，好多打工仔都中意工黨噶，你唔好諗啊！真係咧，原來呢度英國好多人咧話就話口裏邊話唔中意工黨，但係其實有好多人都中意佢，尤其是打工仔嘅。係啊，係老闆唔中意佢啫嘛，同埋有錢佬唔中意工黨噶嘛，冇錢嘅人咧其實係中意工黨嘅。咁工黨對移民好唔好啊？嗱，坦白講啦，工黨對移民就麻麻地嘅，真係麻麻地。你見到佢而家收窄緊嘅。仲有好多攞福利啊，攞政府福利嗰啲人咧係支持工黨嘅。咁即係話其實兩個黨派咧對移民都唔係咁好嘅。冇錯啦，就係工黨同埋改革黨咧都係反移民噶啦。而家大家都係咧，因為覺得咧反移民咧就有着數啊嘛，多票啊嘛。咁所以咧基本上而家佢哋兩個係大黨嚟嘅，最多人支持嘅。所以長遠計咧，如果咧真係未入到席嘅話咧，都好驚嘅對住呢兩個黨派嘅。嗱，今集嘅影片咧就係咁多啦。嗱，多謝大家收睇。如果大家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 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嗱，多謝你嘅支持，我哋下次再見。Thank you，拜拜。如果大家喜歡我哋嘅影片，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可以 join 我哋嘅 YouTube 會員，會有獨家影片嘅。好多謝你嘅支持。